錢係會挑釁嘅，好多人之所以揾唔到錢，唔係話佢唔夠努力啊，而係佢唔明白金錢嘅運行法則。想要錢選擇你，一定要記住以下嘅3句話，早睇你就可以早翻身啊！第一句，錢係有靈性嘅，日常生活中千祈唔好講話我冇錢啊，我好窮啊呢啲嘅說話喎，因為你講嘅話就係你嘅命運啊！如果你成日抱怨，你只會將錢推越遠啊！嘗試改變自己嘅語言系統啦，用積極嘅眼光去睇世界，你會發現你會慢慢養成咗吸金嘅體質啊，你嘅財運啊都會越嚟越旺嘅。第二，錢係需要敬畏嘅，永遠唔好話睇唔起1、2蚊嘅細錢啊嘛你，因為當你無視佢嗰陣，佢同樣會無視你嘅。你去睇睇嗰啲已經係完善咗財務積累嘅人，幾十蚊啊，佢都要使喺刀刃上邊啊！佢哋唔係小氣喎，而係對錢好尊重。你只要珍惜你自己嘅勞動成果，錢先至會踎喺你身邊嘅。第三呢，錢係講究匹配嘅。古語有話：德不配位，必有遭殃。錢都係咁樣嘅。你永遠揾唔到自己認知以外嘅錢嘅，即使你靠運氣揾到錢都好，最終都係靠你嘅努力蝕咗出去嘅。所以想要錢追你呢，你一定要讓自己匹配得佢追你先得。你只要自己值錢啦，終有一日你會實現你想要嘅財務自由啊！加油啊，朋友！識散！